仲講到立法事處咧，佢個架構其實喺發展局下面嘅，咁所以咧佢嘅職權範圍其實唔係好高嘅。咁所以我認為咧，始終如果用到立呢個項目，由一啲更高層次嘅政府官員去成立一個專項組，去推動，肯定對於推動一啲具體落實，推動一啲部門協調。 甚至乎係去統籌，就會喐啦啲嘢。阿蔡永興先生或者黃偉麟先生，我都覺得合適嘅。講到南市西區嘅發展咧，其實咧亦都係公務局嘅。我哋嘅公務咧都講明咧，係當服務村嘅居民咧，佢哋係遷出咗喺呢一個空間裏邊咧，容許到我哋做工程。 開始嘅工程，喺工程嘅推進實際落實咧，必須要考慮整體工程全部運作施工嘅情況，實際喺工程推進嘅時候要考慮嘅其他嘅問題同埋經驗。我認為實質可以即係再諗清楚，政府係咪應該主導基建先行？ 唔係等人口增加先去做前期，我哋都要仲要做一啲諮詢工作啦，亦都要做一啲實際嘅工程嘅探討啦。嗰啲做完啦，咁華富村第一梯居民都搬得七七八八啦，咁就可以喺華富村搬走嘅居民嘅原址度就可以開工啦。咁咪將得益彰咯。但係而家特首嘅講法或者部門一路回覆我哋嘅講法就係要等搬走曬第一期。 佢哋先開始去做行業，即係嗰啲前期工程咧，佢先開始做，我都話嘥4-5年時間㗎啦。所以我覺得你哋睇得好嘅，可唔可以雙軌並行，早啲去做？